大家睇八字嘅時候呢，往往都係對於財富啊、官職啊有興趣嘅。自己到底有冇錢呢？有冇個一官半職可以撈得起呢？咁見到呢個官殺嘅十神，或者係有財星喺度呢，明現嘅時候，係唔係代表就有呢？定還是需要佢哋同其他嘅干支發生呢個交感關係，有動象啦，有做工啦，先至可以體現得出佢哋嘅存在呢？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新一集嘅十人牙慧談術數，我係通明。喺學呢個盲派八字咧，特別係隱性先生佢提出嘅呢一種隱沒咗好耐嘅盲派八字，好多時候會見到一啲唔係好常見、鮮有耳聞，甚至乎係聽都未過嘅一啲口訣啊。例如話上一集我哋講到干支飛伏啦，即係有啲無中生有嘅天干地支，或者係一啲時間跨度唔係好一樣嘅柱，好多時候都會聽到呢啲好特別嘅元素喺度。但係我就咁諗落呢，佢哋都未必係最重要嘅一啲，我哋需要下苦功嘅一啲位置。而呢個做工呢，我先覺得佢係貫穿咗成個盲派八字體系，佢先至係最值得我哋去下苦功嘅位置。因為隱性先生都講到，其實你睇唔到其他時間跨度嘅柱啊，或者係睇唔到一啲即係一啲干支佢冇寫到出嚟。但係如果你對呢個做工嘅方式，成個機制係非常之咁熟悉嘅話呢，你係可以直覺地推得出佢嗰度仲有一啲天干地支係發生緊作用嘅。如果唔係成條數就計唔啱嘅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種貫穿咗成個體系嘅做工呢，先至係比較重要嘅一環。而呢一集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對呢個天干嘅做工啊。目前講咗天干先，因為地支呢個情況比較複雜，我就唔擺喺同一條片嗰度啦。就講一講我學呢個天干做工，佢有啲咩知識點呢？咁例如話佢有啲咩做工嘅類型啊，做工嘅場合啊，做工嘅力度啊，同埋有冇啲影響佢做工成敗嘅因素呢？好，咁喺呢個做工，佢其實呢講做工，佢有個大原則嘅。就係嗰句五言獨報入面有一句咧，有殺先論殺，無殺方論用。呢句咧喺隱性先生嘅詮釋底下咧，就變咗係用殺。簡單啲嚟講就係用殺。呢個殺咧係好需要嘅。例如話你受困嘅情況底下咧，呢個殺星就係去解救你。而喺做工嘅情況咧，佢就係去做工咯，就係去打開一啲嘢咯。嗱，但係呢個殺星係唔係一定係七殺呢？即係佢個十神係唔係一定係七殺呢？定還是佢只係一個概念呢？我舉個例，今日係我當甲木日主咁樣啦。咁啊，甲己合，合住就要衝開佢，合住就要衝開佢咁。咁所以呢個甲木就招感佢嘅殺星，庚金殺星啦，係咪？咁己土就招感一個乙木，個乙木咧，十神方面咧，佢其實係應該劫財嘅，因為今日日主係甲木啊嘛。但係其實相對呢個己土嚟講咧，佢嘅殺星就係乙木啦。咁所以呢一種殺咧，其實大家係需要置換一下嗰個太極點啊，或者係立極點啦，換一下，你會發現呢，佢所謂嘅殺呢係一種相對嘅，係一種相對嘅角度，即係呢個七殺其實佢係相對於己土而言嘅。咁可能如果佢相對丙火而言嘅話，乙木就變咗印星噶啦。好，呢個就係個大原則。好啦，有咩做工嘅類型呢？目前我就總結出有兩種情況嘅。第一種就係直衝，直衝就即係話咧，受克啊，受衝克嗰個干支同埋衝克人哋嗰個干支咧，黨眾數量係相等嘅。
例如話甲庚沖咁樣一打一，丙壬沖又係一打一，冇嘢黏連嘅，大家都無牽無掛咁樣一嘢沖落去。又例如話兩個甲木兩個庚金咁樣，兩個庚金一嘢撲埋去兩個甲木嗰度，又係二打二，黨眾相等嘅。咁當然呢個庚金佢自己都受困啦，咁所以就要個丙火過嚟解救佢。一解救成功呢，就撲向兩個甲木，兩個庚金打兩個甲木，就變咗直沖噶啦。咁呢度有個比較特別嘅位置呢，就係當你見到陽印呢，例如話丙火陽印在午，壬水陽印在子，丙午壬子齊聚嘅話呢，就變咗陽印逢沖，勃然禍至啦。甲木嘅話呢，卯木咯，庚金酉金又係甲卯庚酉齊晒喺度。咁當然甲係配唔到卯噶啦，只係講緊呢四個齊晒喺度呢，又係陽印俱現噶啦。咁啊，又為兇險噶啦。好，呢個就係第一個直沖。第二個呢，就係做功啦。嗱，呢個功字呢，大家就聯想到功勞啦，即係有功就有過，係咪？功係好嘢嚟噶嘛？幾時係好嘢啊？你需要佢，而佢又過嚟啦，咁佢咪好嘢咯？即係話你受沖嗰樣嘢呢，受困嘅，你需要佢過嚟，你招緊佢入嚟解救你，就變咗做功啦。或者你相對呢，有嘢需要你，咁你過去呢，呢一下沖克嘅行為就變咗做功噶。例如話兩個甲木伏壬，你咪需要一個庚金過去解救呢個甲木咯。咁個庚金呢一個箭嘴呢，就係做緊功啦。又例如話你今日甲己合住要沖開佢啊嘛，跟住癸水又同甲木黏連嘅，又係黏實合住要沖開佢啊嘛。咁你個庚金又係做功解救呢個甲木，而個黨眾呢，就唔一樣嘅。或者你咁睇啦，一個係自由，一個係有黏連，有黏合啦，有牽掛咁樣啦，咁樣先係做功嘅，否則就變咗對沖噶啦，就變咗打交噶啦。好，呢兩個就係個做功嘅類型。咁啊，上面有講到呢，就係受困你先需要解救噶嘛。咩情況係受困呢？我就總結出三種情況。第一種就係伏壬，伏壬簡單啲嚟講，重複啦，重複嘅天干地支。例如話你兩個甲木咁樣，甲木伏壬咯；兩個庚金，庚金伏壬咯；或者你月咁啊，咪又係月木伏壬咯。咁你又需要招感甲木嘅殺星就係庚金啦，庚金嘅殺星就係丙火啦，月木嘅殺星就係辛金，就去解救呢個伏壬。第二個呢，受合，天干嘅合呢，五合，例如甲己合咁樣啦，月庚合。咁甲己呢，你就需要甲木招感個庚金，己土招感個月木。而月庚合嘅話呢，月木招感辛金，庚金招感丙火，各自相對嘅殺星就去打開呢一種受合五合啊。尤其是話我哋平時都會聽到合伴呢，打開呢種合伴嘅困局。嗱，咁呢度有個位可以展開講一講嘅，就係嗱，如果呢個五合係涉及到日主嘅話呢，假設今日日主係甲木咁樣啦，咁你呢種甲己合，甲木固然係要邀請佢嘅殺星，亦即係庚金啦，跟住己土呢，亦都要邀請佢嘅殺星，亦即係月木。嗱，但係問題係我哋甲木日主啊嘛，庚金一定係殺星噶啦，但係月木呢，相對甲木嚟講呢，佢嘅十神其實係劫財，劫財做功，咁可能就係有破財嘅徵兆啦。但係如果你今日唔係甲木日主，係己土日主嘅話呢，咁嗰個十神定位又唔一樣噶咯。嗱，自己頭頂啊
打自己嗰個一定係殺星噶啦。但係對方頭頂嗰個呢，庚金相對呢個己土嚟講呢，佢係傷官星、才華星啊，才華喺度做工啊。咁你今日你都可能係其他嘅日主嘅，例如話你今日隔離有個丙火咁啊。咁丙火日主呢，佢呢兩個就唔一定係劫財，唔一定係傷官。嗱，乙木做工啊嘛，乙木相對丙火嚟講呢，就係印星，跟住庚金相對丙火嚟講呢，就係個財星，財同印喺度做工。如果你係壬水嘅話，又另一樣啦，就變咗庚金就係印星啦，乙木就係傷官啦。咁可能就係讀書嗰方面比較叻咁樣啦。嗱，如果你唔睇其他日主啊，淨係睇涉及呢個合伴嗰啲日主嘅話呢，你係可以總結出有個規律，就係佢一係劫財做工，一係就係佢嘅傷官做工。咁啊，由於呢個殺星呢係兩邊都有，打自己就係殺星噶啦嘛。咁所以殺星我就跳過咗，我就忽略咗佢唔講啦。你一係就劫財，一係就傷官，涉及到日主嘅合伴，一係劫財，一係傷官。好，咁啊，第三個情況呢，就係黏年啊。黏年呢，就排隊啦，你1號、2號、3號係咪？或者6號、7號啊、9號、10號啊，或者10號同1號咁樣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到呢度甲月係咪1號、2號？1號、2號嘅話呢，1號嘅甲木就需要招感庚金，2號嘅乙木呢就需要招感辛金啦。咁啊，4號、5號嘅丁戊啊嘛，丁火就需要招感個癸水，跟住戊土就需要招感個甲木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度呢，我係認為係一個受困程度嘅，亦即係話呢，以上呢3種情況呢，佢嗰種受困嘅程度啊，佢好迫切需要一個殺星過嚟解救自己咧，嗰個程度係唔一樣嘅。我自己呢就會咁樣排嘅，涉及到日主嘅話呢，無論係邊一種啦，都要搞掂個日主先。日主嗰個日元能唔能夠自由呢？會唔會被合實呢？呢個係第一樞紐係需要解決咗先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先再去睇呢3種情況。最受困嘅，我認為啦係伏吟，跟住呢就係受合，最後呢就係黏年。所以成個受困程度就係關日主事嘅，搞掂咗日主先，然後我哋就搞伏吟，跟住我哋再搞受合，即係5合啊、6合嗰啲啦，然後最後先搞黏年，即係黐住咁樣一個甲一個月咁樣，大家黐一黐咁樣。好啦，問題就嚟啦。我呢度呢排咗佢個受困程度噶嘛，咁受困其實你相對就係自由啦。受困程度越高，自由程度就越低。調翻轉呢，受困程度越低呢，自由程度越高嘅。咁既然黏年，如果啊，我哋假設佢係相對上嚟講最自由嘅，代唔代表黏年佢都係有做工嘅能力呢？舉個例，甲、乙、己咁樣啦。咁個甲木同己土係合噶嘛，個己土就需要招感一個乙木啦。個乙木呢，就同呢個甲呢係黏年嘅喎。咁個乙木自己仲有冇能力可以去打開呢個己土呢？呢個就係第一個問題。第二個問題呢，就係佢呢種受困呢，唔同情況嘅受困會唔會互相影響嘅呢？例如話今日有個甲木咁樣啦，又攞甲木做例子啦，兩個甲木伏吟，跟住呢，我哋又有己土甲己合噶嘛，咁呢度爭合添啦。嗱，己土我哋再諗個庚金，冇己庚啊嘛，己庚又係黏年嘅。
好啦，嗱，問題就係咧，呢個幾土佢係合得相當實嘅，但係佢又有個庚金喺度，咁呢種庚金會唔會令到個幾土冇合得咁實呢？嗱，情況一，冇合得更實，情況二，疊加，亦即係話更加實啊！對於呢個幾土嚟講，佢係又黏又合，所以佢係更加實嘅。嗱，但係呢，我記得之前呢係有睇過一個例子呢，就係講地支嘅，就係話你子辰跟住有兩個辰土啦，好似仲有一個亥水係嘛？定唔知係有個卯木咁樣。咁啊，兩個辰土就會合飛一個酉金出嚟啦。咁問題就係子辰佢係亦都係半合呢個水局嘅。咁咧，佢就需要打甩呢個子，先至可以令呢個酉金，即係兩個辰土先至可以合得更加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子又想同個辰合，辰又想同個辰去復任。咁你兩邊都喺度爭緊嘅時候咧，呢兩個辰就唔係話夾拱得好犀利，咁合飛出嚟嘅呢個酉金咧，亦都冇咁犀利嘅。呢個酉金唔犀利咧，就冇辦法去衝呢一個卯木咁樣。咁啊，具體邊個命例咧，我就唔太記得，但係有一種咁樣嘅意思啦，都可能係我誤會嘅。其實都只係講緊對於呢個辰嚟講咧，佢都係合得好實。佢都係相當受困，相當之唔自由嘅。但係講緊佢合飛出嚟嘅呢個力度呢，就唔一樣咁樣。咁呢，就唔關被合實啊、被受困啊嗰啲干支嘅問題。呢個係我突然間諗到想提出嚟嘅一個觀點咯。但係呢個問題呢，就冇第一個問題咁難解。起碼我目前呢，都係比較清晰地認為佢係會疊加嘅，亦即係話呢。呢個幾土咧係相當之咁唔自由嘅，相當受困嘅。好，呢個就係個做工場合，即係有咩情況嘅受困需要做工。做工嘅力度咧，嗱，我就從呢兩個角度去睇，可能會有第三個角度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強旺嘅程度。強旺有啲咩咧？五行，例如極強五行係咪？大家成日都聽到，但係我諗個思路都係冇乜。極強五行會影響佢嗰個強唔強旺啦。跟住坐住辰戌嘅，亦都係，例如話你甲辰咁樣。咁如果有兩個甲木咧，佢又坐住甲辰啊，坐住變咗甲戌啊咁樣，佢招感入嚟嗰個七煞嗰個庚金咧，亦都係需要做好大嘅功先至可以克開到咁強旺嘅。又或者佢係甲人咁樣啦。甲人成條柱都係木嘅，咁個木氣又係非常之咁旺啦，個庚金又係做大功嘅。又或者節氣啊、人員司令嗰啲嘢啦，咁唔知會唔會有其他因素可以影響到佢呢個強旺嘅程度啦？咁啊，目前呢，以上種種呢，你都可以將佢歸納為被沖嗰個呢，佢自身強唔強旺，即係假設咧，你有嚿嘢咧，個結果一定係要打喐佢嘅，佢一定要喐嘅，佢一定要喐咁樣，可能褪咗少少咁樣啦。咁打佢嗰個拳頭咧就好大力噶咯喎，因為個結果係佢一定要喐啊嘛，佢唔喐佢就響起警鐘噶啦嘛，所以打過嚟嗰度力咧就相當咁大力啦。前提係佢要喐。呢個係固定嘅結果，一定要有嘅。咁你可以歸納為佢被沖嗰樣嘢自身強唔強旺？佢強旺呢，佢招感過嚟嗰度力呢，都係強旺嘅，都係做大功嘅。好，第二樣嘢就係受困程度。受困程度呢，就例如話你甲木伏吟呢，正如上面咁講啊，相當受困啊嘛。好唔自由啊嘛，合住就要打開佢啊嘛。如果我再整多個幾土，再整多個癸水咁樣，
哇！咁啊又黏又合，跟住又伏吟咁樣，咁佢就相當需要呢個庚金過嚟打開佢啦。嗱，受困啦，被夾拱啦，即係例如話你甲木後面有個乙木，前面有個癸水咁樣，一前一後咁樣去夾拱住佢喎，咁樣咁佢亦都係好受困嘅，亦都係好需要個庚金去打開佢。呢個就係佢受困程度，即係佢需唔需要嗱？上次呢，我就提出咗一個問題，就係需唔需要去分清呢個急同埋大力呢？需唔需要去分開呢兩種呢？我後來去諗呢，就係如果你急，但係佢入唔到嚟呢，即係你滿足唔到佢呢個急啊，其實就係生命響起警鐘嘅時候，所以呢個急呢，係一定係先決過呢一個大力嘅。咁會唔會有你可以應付到佢急啦，但係佢唔大力嘅情況呢？咁樣我唔肯定，可能有，因為成日都講危機啊嘛，有危先有機噶嘛。好多時候到底佢係危定還是機呢？即係佢到底係響起警鐘啊，定還是係有巨大嘅機遇？就係一體兩面嘅。不過係咪所有種種，例如話每個富豪佢暴富之前，佢暴富嘅另一面就係陷入絕路呢？咁樣呢樣嘢我目前又未冚破，或者唔夠例子去支撐我呢一種推論，就係去斷定佢一係就響起警鐘，一係就係有呢個巨大嘅潛力啊機遇咁樣，即係邏輯上面去推斷呢。我畫翻嗰個太極周而復始嗰種運動出嚟啦。當你跌到落谷底嘅時候呢，其實你相對上啊，你向上嗰個可能性呢，或者係你嗰個勢能啊，你個勢能啊，你讀 physics 嘅話，讀物理嘅同學呢，就會知道有樣嘢叫 potential energy 噶嘛，就係勢能，即係你企得越高呢，你個勢能就越勁，你跳落去你衝擊地面嗰一下，嗰個動能就變咗最強噶啦。咁你企得越高，呢個勢能都係越勁。你越低，其實你相對上你向上嘅可能性，嗰個勢都係好大噶嘛。咁呢個我就喺度諗，會唔會急同時都係相對相等於話係大力嘅呢？即係你一急，佢一打開咗呢個困境，其實佢就係等於話好大力咁樣。呢個我目前都係一個想揾多啲例子去睇下有冇需要分清呢兩種，定還是佢兩個就係一體嘅。不過呢，如果你係好似我咁，目前唔知道邊樣嘢有冇需要去分清佢哋呢，睇咗急嗰個先。如果你急都搞唔掂咧，你唔需要睇落去噶啦。你急嗰個你都嚟唔到咧，入唔到嚟做工去解救你嘅話咧，佢幾大力都冇用。好，呢個就係做工嘅力度啦，同埋一啲延伸嘅問題。好啦，嗱，做工成敗有啲咩會影響個做工成唔成功，或者係佢做工失敗咧，導致咁樣。第一個情況就係殺星受困，例如甲木日主咁樣啦，又伏吟又合又黏，咁你就需要你嘅殺星啊，庚金啊，好需要佢過嚟解救你，係咪？咁但係問題係而家有個己土，有個辛金，己庚辛啊嘛，咁樣去黏合嘅情況呢，呢個庚金其實都係受困嘅喎。莫講前面仲有一個乙木喺度啊，咁你乙庚又係合噶嘛？咁個庚金嚟講，佢自己都受困啊！咁佢自己都受困，點樣做工呢？咪需要一個丙火去啟動佢咯。咁啊，呢啲後話啦，只係一個情況就係庚金佢直接入嚟，但係佢受困係做唔到工嘅。好啦，嗱，第二個情況就係殺星俾人擋走咗。甲木日主伏吟需要庚金，問題係佢隔離有個丙火喎。丙火相對於呢個庚金呢係七殺嚟嘅喎，咁呢個丙火一日存在喺度呢，而又冇嘢去打走佢嘅話呢，
咁其實個丙火係會擋走咗呢個庚金，除非咧你今日有啲嘢黏住呢個丙火咁樣啦，例如話有個乙木或者有個丁火或者有個辛金咁樣，咁呢個丙火就唔自由啦，佢就受困啦，冇辦法去打走呢一個庚金。又或者咧，你揾個壬水咁樣啦，去打走佢，咁佢咪冇辦法去打呢個庚金咯。咁啊，又係後話，只係講緊擋走咗嘅情況，個庚金咧都係冇辦法做功嘅。好啦，嗱，第三個咧，其實就唔算係失敗，反而係太成功啦。太成功就會點樣咧？嗱，兩丙伏壬需要一個壬水打開佢啦，但係而家流年再嚟多一個壬水。兩壬係咪變咗二打二啊？咪擋中一樣咯，就變咗直衝咯。咁啊，兩壬如果伏壬再嚟多一個無土咧，無土對於呢個壬水嚟講係七殺嚟噶嘛。一打開呢個壬水，兩個壬水即刻撲向兩個丙火，咁就變咗直衝啦。直衝咧就唔係咁好啦，比較兇險啦。好啦，嗱，第四個情況就係有陽刃引動啊。陽刃引動咧，又係可以同前面有啲關聯嘅，就係例如話你丙有壬，咁啊你就咁衝咁樣，可能你兩丙俾一個壬水咁樣衝啦，就變咗做功啦，係咪？明星嚟講，你有七殺，可能就係你出道嘅時候啦。問題係如果你見到陽刃咧，咁啊陽刃逢衝有引動喎，四個都齊晒喺度喎。咁啊，又係直衝，又係一啲好兇險嘅環境啊，好兇險嘅情況。咁啊，呢啲即係唔係好嘢啦，唔係好嘢，我哋就納入去失敗嗰度去諗啦。咁不過其實大家知道個機制嚟講咧，佢嚴格嚟講都唔算失敗嘅，因為佢做到功啊嘛。前面呢兩個係做唔到啊。跟住後面呢兩個咧，其實係做到，不過做得太犀利，太激烈啊！做過咗龍啊，過咗份。好啊，第二個咧就係五行強衝啊！五行強衝咧就好似前面都有提及過嘅，佢個五行會影響佢嘅強旺程度。如果佢今日係一個極強五行，雖然我唔知點樣揾佢出嚟啦，目前，但係如果極強五行嘅話咧，佢無論係衝人又好，或者係受衝都好啦，都會有啲好大嘅動向產生嘅。咁啊，強衝咧，又例如話你夾拱衝咁樣啊。不過夾拱衝呢啲嘢，多數喺地支嗰方面咧，就會更加生動地俾大家睇到點解我會話地支嗰度比較複雜。咁啊，呢度就唔講住先。咁啊，逢係遇着一啲好強大、極強嘅力量啦，其實成件事都會變到好兇險㗎。咁所以後面呢兩個情況咧，嚴格嚟講，佢哋唔係做唔到功，佢哋係過咗龍，就咁寫啦，過咗龍。嗱，又例如話你極強五行係卯木咁樣，咁啊巳丑咪拱咗一個酉金出嚟咯。咁啊酉金而家喺度填實啦。你一個極強五行咁樣去衝擊佢嘅時候咧，如果酉金對你嚟講係食傷星嘅話咧，可能就係你嘅子女星咁樣。不過呢啲就後話啦，後話。總之咧，有呢幾種情況就係會決定嗰個做功嘅成敗啊，或者係做功出嚟之後咧，到底係唔係一個理想嘅狀況？咁啊，呢度呢四個都不理想嘅，都係不理想嘅情況嚟嘅。以上呢，就係今日我想同各位分享，就係喺天干做功嗰方面呢，我就學到呢啲知識點啦。咁啊，相關嘅問題我亦都附上咗噶啦。下集呢，就講一講呢個地支同埋呢個佢成日都話入唔入到嚟呢，或者係擋走咗呢咁樣。咁啊，下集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睇法，都係交流啦，拋磚引玉，互相學習。好，係咁。